早晨啊，大家啊，真實報道俾大家啦。嗱，大家見到啊，好多人話坐遊船唔會有雲浪。嗱，隻船喐嘛，見唔見啊？你望到游水池啊，嗱，先嚟指俾大家睇下游水池下邊啊，啲水喐到。你隻船幾大都假，出到海啊，一定要喐咁樣。所以大家呢，記得帶暈浪丸啊！你唔帶暈浪丸，到時即係暈浪嗰時，你唔知點死啊！唔講笑啊！俾大家睇下啦。呢個船尾啊，開緊船你望啲水啊，游水池喐嗰時，游水池都喐埋，砰砰砰聲嘅，唔係講笑嘅。提醒大家坐遊船一定要帶埋暈浪丸嚇，唔講笑㗎。希望啲頻道幫到大家，真實錄俾大家睇。我企我都見到想跌下咁。哇，喐到！嗱，俾你睇睇喐啊，唔講笑嘅。你開船嗰時喐咧，唔開船就唔喐。所以海好大咧，所以人個以為佢好大，其實好似粒塵咁嘅。海最大，隻船啊，呢隻船都算係好大隻噶啦，出到海都喐噶啦，你何況人咁細，係。喺後邊啦，個個喺度 hea 下啦。一般嚟呢度咧，一般都係年紀大嚟嘅退休人士啊，有人嚟咗10次，有人嚟咗15次咁啦。啲退休人士啊，有啲人一年去2次，一啲一年去4次。你越去多越平嘅，即啱啲老人家啦，hea 下咁，食完瞓就食咁，睇下 show 咁啊，睇下電影咁，游下水咁啦，都算係好嘅地方啦，避難所啦，差唔多。好，梗係咁啊！記得大家帶暈浪丸嚇。再見。